我係喜家係美好生活館，我係體驗官 Candy。咁今日咧，大家見唔見到呢度係咩啊？呢個係板張嶺森林公園。咁咧，我哋今日收到一個委託，有個業主咧就委託我哋公司咧設計咗呢間屋，改咗好多次啦。咁原先咧佢係諗住俾佢個仔結婚用嘅。咁咧而家佢個仔咧就喺深圳做嘢，咁就諗住喺深圳買樓啦。咁佢就諗住將呢套樓賣咗佢，咁然之咧佢個仔先至可以喺深圳買樓。咁咧佢今日咧就揾我哋咧係有飛機係咪 ？OK 啊，咁咧業主咧就希望我哋咧就將佢呢間靚屋咧，因為啱啱真係咁咧裝修完啦，咁諗住新叔叔因為一日都未住過嘅，咁就委託我哋咁評估啦，同埋驗收啦，同埋幫佢估個價，咁佢要賣咗佢，然之後買佢個仔咧喺深圳買樓嘅。咁我而家咧就喺板張嶺森林公園旁邊嘅南福豪庭。咁咧依家我喺大亞灣比亞迪工廠廠區嘅旁邊，呢度就係比亞迪廠區啦，大家可以睇睇。嗱，比亞迪廠區係咪就喺我哋嘅旁邊？就係隔一條街啫嚇，係啊！我而家咧大亞灣嘅南福豪庭，咁咧呢邊咧有商業街已經好成熟啦。呢邊咧呢嗰度啦，你見唔見到？有三個嗰個購物公園嘅，係啊，有東盛購物公園啦，同埋世紀城啦，同埋一個福蔭購物廣場嘅，有3個嘅。咁咧成個街區咧係好成熟嘅。咁加埋呢個板張嶺森林公園，大家嗱客廳一出嚟咧就可以望到呢個板張嶺森林公園啦。呢個負離子數大家就諗下啦。咁好啦，我哋講翻先，我而家呢個陽台係咪？陽台好闊綽嘅，咁呢個係一個3米乘於5米嘅一個大陽台。咁咧好多業主咧就改咗做密封咗嘅，做一個大嘅廳嘅。但係呢個業主咧就真係好中意呢度嘅負離子，所以專登留低呢個大陽台。咁咧呢個大陽台咧就無論係種花啦、種菜都 OK， 同埋可以搭一個細嘅茶台喺度，對住板張嶺森林公園咧飲茶係好寫意嘅。係啊，想像下我哋拿住個茶杯係咪好寫意咧？所以咧呢個業主咧都好糾結咗好耐，因為真係啱啱裝修完，修改咗好多次呢個設計，咁係經我哋公司一手一腳咧，真係半年幾先裝修完，因為佢個修改次數太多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業主嘅靚屋同埋點解佢修改咁多次，同埋佢修改完之後嘅效果嚟，帶住鏡頭我哋一齊睇嚟。咁咧，我哋睇翻呢度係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3房2廳2廁嘅一個格局。咁好啦，我哋而家睇翻呢個電視櫃先。咁依家我喺客廳啊，呢個電視櫃咧，咁業主咧因為原先係佢個仔改嘅設計啊，咁啊比較偏向即係中性啲嘅一個設計。咁咧佢係一個有層次感啦，同埋而家好興嘅呢個背燈嘅一種係啊電視櫃嘅，係啊，而家係好時興嘅。咁咧成個廳咧，咁睇翻呢個啦，沙發啦。咁沙發咧，依家我哋幫業主配嘅呢個薄背嘅，係啊，薄背嘅，你嚟睇下呢個薄背嘅一個薄背嘅一個梳化。咁薄背梳化咧，咁咧對於我哋而家比較緊湊型嘅，即係適合我哋比較緊湊型嘅。咁呢個廳咧，雖然話係有3米半嘅闊度，即係3米半係有嘅，但係咧咁。為咗大家，你睇個走道而家好寬敞係咪？咁所以我哋幫選購咗一個係好超薄背嘅一個梳化，咁坐起身咧係好舒適嘅，同埋咧係好寬敞係咪？咁咧原先佢就話諗住一家3口住啦，一家4口住咁啊咁而家咧就業主就委託我哋去出售同埋評估，咁啊大家睇下，你哋覺得呢個森林公園值幾錢咧？咁啊我哋而家睇翻先，呢個睇翻我哋客餐廳咧依然係做咗吊燈嘅。同埋咧，嗱你都睇到啦，業主真係諗住3代同堂喺度食飯嘅，咁咧先選咗呢個圓台。咁呢個圓台咧，依家配咗6張凳嘅，配咗6張凳咧喺我哋呢個餐廳嚟講咧，係都仲係好寬敞嘅，走到各樣嘢好寬敞。咁呢個餐邊櫃咧，真係好值得一讚啦。點解咁講？因為真係改咗好多次，就係因為呢個餐邊櫃。嗱大家睇到啦，呢個餐邊櫃係首飾，佢配色咧係深色同埋淺色係交配嘅，同埋揀咗好多有玻璃啦，同埋呢啲空間啦，即係同埋格仔空間嘅一種搭配嘅，咁變咗咧成個空間同埋使用都兼顧。點解咁講？又靚啦，即係成個空間感又靚啦，走櫃都係預留咗位置嘅，即係變咗係使用又係位置空間好多，收納空間係相當之足夠嘅。咁而家咧我哋數下啦，咁依家
而家上面有四個大櫃啦，同埋呢個都係一個5個大櫃咧，total 係10個櫃同埋8個櫃同埋3個抽桶嘅。咁抽桶你睇，成個設計咧係兼顧使用面積唔係使用嘅效果同埋實際嘅效果，實際嘅收納效果嘅。咁變咗咧呢個你哋覺得呢個收納櫃點啊？呢個餐邊櫃，我講真我就覺得嚇就係住家係一流嘅，同埋美觀又係幾好嘅。咁大家幫手打下分啦，喺評論區話俾我知呢個餐邊櫃你覺得好唔好用，啱唔啱你屋企，同埋你覺得我哋嘅設計師呢個設計搭配有冇值得你俾個 like 咧？係啊。好啦，咁我哋睇翻啦，餐邊櫃咧，唔係 sorry，咁咧我哋而家呢個餐廳位置咧，咁咧就呢個係我哋幫業主選嘅一個金色嘅，成個襯起身咧就冇咁灰白啦，咁成個金色就係好跳躍，襯翻我哋嘅車石嘅顏色啦，咁成個點講咧？成個呢個我哋嘅效果，我哋係想佢真係溫馨啲嘅，同埋醒目啲嘅，唔會咁灰啦，係啊。好啦，咁我哋睇翻呢個廚房啦。廚房咧，咁而家都係一個一字形嘅一個設計。咁呢度咧係有個開窗嘅，係啊。呢度呢個窗咧開咗就可以睇到隔離嘅小區，成個係好開揚嘅。成個我哋依家呢套屋嘅都係視野係好開揚嘅。咁咧我哋講翻啦，咁呢度有個洗手盆啦，呢個洗手盆咧係一個大格一個大槽嘅，係啊，依然係用一個倒流嘅凹向倒流嘅，咁樣就水集中喺呢度。咁變咗大家選購記住喺屋企一定要選一個大槽嘅洗手盆，係啊，一定。同埋咧 OK，依家我哋睇翻先。咁咧廚房咧呢個我依然要同大家啲兄弟姊妹提翻啦，即係呢個嘅台面高度按照你邊個入廚就邊個嘅台面高度嚟用嘅，可以同我哋嘅設計師姐姐去按照你嘅實際嘅身高嚟調整嘅。咁咧你譬如你炒菜同埋洗嘢嘅時候就唔使彎身，咁咧變咗你條腰就唔會咁赤痛啦。咁好啦，咁呢個記住你哋第時你哋可以同我哋設計師姐姐講翻，你按照你身高調整翻嚇。好啦，跟住睇翻個收納啦，收納咧依然係全部收納櫃係整好咗嘅，同埋咧嗰個係啊業主都要同我哋提醒我哋，要我哋睇翻，即係我哋啲板材啊有冇味道。而家嚟講咧係我哋交咗俾業主咧，大概係半個月到1個星期到啦，咁咧咁係冇乜味道嘅，係啊，成個板材都幾好嘅，冇味道嘅嚇。同埋我哋睇翻啦，呢個sorry。板材呢度係有嗰個靜音嘅，呢個係靜音墊嘅，咁冚翻嚟佢就唔會嘭嘭聲啦，就好細聲，因為有靜音墊。咁咧呢個sorry 係我唔啱，呢個咧板材嘅厚度咧係9厘嘅，18厘嘅，呢個板材厚度 sorry 係18厘啊，18厘嘅呢個係加厚嘅。咁咧原先業主係諗住自己自住噶嘛，所以佢用咗18厘加厚嘅價錢㗎，同大家 fans 講翻先。咁跟住我哋睇翻呢個位啦，呢個係有一個1.2米到嘅闊度，係1.2米到嘅。sorry， 我因為冇帶尺，唔好意思啊。1.2米嘅闊度啦，咁擺雙開門係綽綽有餘嘅，呢個係有預留嘅位置嘅，係啊。深度嘅話係可以去到70嘅，70-80嘅呢度。深度係可以去到70-80嘅呢度，深度係有咁多70-80度啦。咁呢個係預留咗雪櫃嘅位置嘅，係啊。呢個咧咁大家覺得呢個一字形嘅呢個空間好唔好用咧？咁我哋就覺得依家係好寬敞嘅，成個廚房係真係2-3個喺入邊煮飯都係好寬敞嘅。咁而家啦，好啦，我哋睇翻呢度，我哋入門啦。我好中意入門呢個位置，點解咁講咧？入門呢個位置鞋櫃已經係整好咗啦。其實講真，原先咧就諗住咧就呢度係成個整高嘅，但係咧呢有個窗啦，咁啊好靚啦，咁景色一樣睇到成個開揚啲啦。咁咧呢度咧第時咧你可以擺個凳仔喺度坐住嘅，因為係啊坐住換鞋出入係好方便嘅。同埋咧呢度咧我哋預留咗一個擺拖鞋嘅位置，大家記住以後。屋企鞋櫃都好啦，記住一定如果自己買都好啦，選購嘅時候呢度記住預留嗰個室內呢個鞋櫃一定要預留呢個擺拖鞋嘅位置嚇，呢個位置係擺拖鞋嘅。咁呢個鞋櫃咧，我哋都係全部整咗係平嘅，係啊，因為喺屋企嘛，咁所以佢呢個全部整平嘅，可以擺38碼嘅，都係38、39、40碼嘅，係可以好好擺嘅。咁呢個位置咧，咁入門呢個位置咧，記住呢個可以擺一個
凳啊，係啊，擺一個凳可以換鞋，好舒服嘅，係啊。Hello，咁我哋繼續睇入邊啦。嗱，大家慢慢行入嚟，係咪見到呢個喺梳化呢度都可以見到呢個成個公園係咪好靚咧？好啦，咁睇完呢個咁靚嘅景，我哋繼續睇咯喎。咁咧，我哋而家係入去我哋嘅休息區啦。咁首先我哋睇到呢個係公廁嘅，呢個廁所係沖涼房係嗰個。依然呢個係智能馬桶嚟嘅，呢個馬桶都係電嘅智能馬桶，同埋乾濕分離嘅。咁我試下呢個空間先。咁呢個咧係大概係1米嘅闊度，1米嘅闊度，係啊，1米嘅闊度。咁變咗係都係緊湊型㗎啦嚇。而家3個房，呢個計第一個房間。第一個房間原先係預留咗係做老人家房間嘅，咁呢個房間依然有個好靚嘅景色嘅喎，係嘛？呢度依然係一個好靚嘅，依然係喺床度都係睇山景嘅。咁咧，我哋就睇翻呢個定制櫃啦。嗱，定制櫃咧，咁我哋呢個依然係業主，因為原先諗住自住噶嘛，都係加錢啊，換咗呢個弧形嘅包條。係啊，包條咁咧就唔會容易，呢個係弧形嘅，係唔會容易冚親啊。係啊，諗住萬一有小朋友係嘛，以後有小朋友就唔會即係防撞防冚嘅。係啊，咁依家咧呢個定制櫃咧，佢個深度係60嘅，深度係60。咁好啦，我哋而家睇翻而家呢個衣櫃，衣櫃嘅板材咧，呢個都係18厘嘅，都係加厚嘅，係啊。係冇乜味嘅，係真係冇乜味嚇。我哋今日專登係嚟檢查，因為業主就叫我哋睇下，叫我哋幫佢哋評估下，可唔可以賣高啲價錢啦咁樣。係啊，呢個係兩個鐘嘅掛衣，全部都係冇味嘅。咁咧，其實咧，同大家講翻就係一定記住咧，因為咧而家嘅呢啲咁嘅。點講咧？細嘅睡房咧，大家盡量揀翻淺色嘅，因為咧淺色咧顯得成個空間啊唔會咁局促，會顯得闊啲。咁所以大家記住喺睡房記住一定要選翻淺色啲嘅，係啊面板，同埋咁細嘅房間記住加少少錢啦，換一個呢個弧形嘅包條，係啊，呢個加好少錢嘅咋，係啊。如果真係大家中意嘅，同我哋設計師姐姐講聲，我同公司申請都得。如果你揾我哋公司幫你裝修嘅話，係嘛？記住啊。好，我哋去第二間房間。第二間房間咧，大家睇下呢間房間咧係望住隔離小區嘅，咁咧依然視野係好開揚嘅。咁咧我哋幫呢間房咧都係做點講咧，都係做一個細嘅睡房嘛。細嘅睡房依然係定制櫃到頂嘅。係喎，啱先忘記同大家講聲，過嚟睇睇。嗱，咁而家咧見到我哋上面係有包嗰啲裝飾嘅包條嘅，咁成個嚟講咧會顯得成個空間感係大啲嘅。咁因為下面係淺灰色，上面係米白色，咁成個空間感又係拉長咗嘅。咁呢間房我哋就睇完咯，依然都係定制櫃嘅。咁我哋睇下，等 sorry 唔好意思，我聞下先。我睇下我哋啲木材板材得唔得先？冇味嘅，因為我哋講真，業主諗住原先係自住噶嘛，所以佢選購嘅木板材全部都係靚嘢嚟嘅。呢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套房啦，係主人房。主人房咧係有一個洗手間、一個廁所、洗手間同埋一個睡房嘅。咁睡房我哋睇睇啦，呢個風景真係一流咯，係嘛？成個板張嶺森林公園就喺你嘅眼前。咁咧呢度係一個飄窗嘅一個設計啦，係啊，咁咧喺呢度係啊。如果第時你喺呢度嘅話，可以擺啲書啊，或者擺個嗰啲凳仔啊喺度坐下電啊，咁睇下山景係咪好寫意咧？咁成個講翻我哋成個設計啦，咁咧依然係揀咗呢個成個遮光嘅窗簾嘅，係啊，咁咧加咗呢個布簾頭啦，呢個簾頭加咗之後咧，成個就會溫柔啲咯，係啊，就唔會咁硬啊，咁啊變咗成個有啲氛圍，我哋叫氛圍咁啊出晒嚟啦，咁就
比較溫柔啲嘅。咁原先呢度諗住係俾個仔，佢諗住俾個仔結婚用噶嘛，所以成個套房咧係溫馨為主嘅。咁咧呢個睡房啦，我哋講翻啦，都係緊湊型嘅。咁咧佢嘅面積大概係一個5米乘4米嘅一個面積。咁變咗咧，我哋配咗個1.8米嘅床之後，再加埋2個床頭櫃都冇乜位置剩啦。係啊，咁加埋我哋睇翻呢個床嘅呢個背板牆，背板牆依家呢個設計咧，其實都係幾別緻嘅。一個色板啦，再加個普通一個大理石紋嘅色板啦，再加個正色板同埋一個呢個格仔板啦，咁成個係比較跳躍啲、活潑啲嘅，唔會咁死板嘅。咁睇翻先。咁咧呢間睡房咧，其實佢哋調色，即係我哋個客，即係個業主原先揀顏色揀咗好多次，因為點解？因為咧佢哋就唔想用嗰啲好普通嘅米色啊乜嘢，就揀咗呢個米灰色咯，係啊，比較特別啲嘅。同埋咧呢度有一個入門口嘅呢個一個掛包啊，掛包同埋呢個放一個鏡嘅位置，佢預留咗嘅。咁咧呢個成個咁。大家覺得呢個位置佢哋揀得點咧？我就覺得幾得意咯，唔會咁死板咯，係啊，比較特別啲又比較實用啦。咁好啦，咁睇翻我哋而家佢呢個我睇先，佢呢個擺書，我哋睇翻呢個啦。佢呢個擺書嘅，係啊，係咪睇唔睇到？我哋睇翻呢個呢個定製櫃啦嚇。呢個係一個擺書嘅，呢個都係一個。我睇下先，佢專登叫我哋嚟睇下嘅。OK，呢個都係個細嘅掛衣嘅。呢個設計真係好實用，即係大大細細呢啲櫃桶又有，大大細細嘅長掛衣又有，短掛衣又有。成間房咧，其實佢哋就係揀呢個就調咗好多次設計，所以就係啊，搞咗成半年嘅，淨係搞設計都搞咗幾個月啊，真係唔係講笑。我哋其實呢套房裝修咧，唔係裝修咗好耐，就係揀設計就揀咗好耐，因為咧原先業主即係諗住一代同堂一家住噶嘛，所以變咗我就覺得幾靚咯，成個又溫柔啦，又別緻啦，咁又實用啦，而且我哋嘅板材全部係冇味嘅，真係木嘅清香味，淡淡地咁樣。係啊，跟住我哋睇翻最後一個地方啦，就係佢依家主人房套房嘅呢個洗手間，依然係智能馬桶啦，同埋鏡櫃啦、洗手盆啦，同埋呢個都係雙層玻璃嘅，透光唔透人嘅，雙層玻璃透光唔透人係嘛？唔透人嘅係咯，咁。睇翻呢間屋啦，咁業主就叫我哋嚟睇，就因為佢啱啱裝修咗啦，咁佢個仔講過啦，這個房講過啦，咁咧就睇翻就係我哋就睇翻啦，我哋呢度係公園啦，同埋比亞迪嘅廠區啦。其實睇翻成個風景。講真，業主就叫我哋，佢問呢個係120平嘅三房，係3間房冇錯，3房嘅2次嘅一個啱啱裝修完嘅精裝修，咁佢委託我哋裝修咧就使咗差唔多30萬嘅，淨係裝修同埋軟裝全部差唔多30萬，佢就嗌我哋評估下，佢話呢間房。佢就呢間屋佢想賣咗佢，咁啊佢個仔可以喺深圳買樓咁樣講。咁大家覺得呢套房點咧？同埋業主用咗幾個時間嚟調設計，你覺得佢調成點啊？喺評論區話俾我哋知啦。係啊，我喺惠州，我喺大亞灣，我係喜家美好生活館你嘅體驗官 Candy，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拜拜。